咁好啦，我係 CGD Year Two 嘅學生，咁我個名叫 Kyo 啦。咁我就講下我喺呢份 assignment 入邊做咗啲咩先啦。咁首先我就起咗個 in 嘅數目啦，n 啦，咁然後再起咗個 g 嘅 array 啦。咁個 n 就係攞嚟放入去 g 嘅入邊啦。咁就睇下究竟個 g array 嗰度究竟有幾長啦。然後我再起咗個 random 嘅，咁就係、個 random 個狀係將 G 入邊嘅 index 入邊放嗰啲 random 數據入去。咁然後就到呢個long time 啦，咁呢個其實係用嚟 count 翻每一個 algorithm 究竟用咗幾多時間去完成啦。咁然後再落嚟 shorting dot bb short cool g， 咁呢個其實係攞嚟叫翻下面 bubble short 嘅 method 上翻嚟啦。咁然後再將 g 嘅內容放入去俾 bubble short 去排下啲數目嘅位置啦。咁然後就編佢出嚟，有次序咁即係有大細咁編佢出嚟。咁然後到下面啦，咁下面嗰個位我都有呢個位我就 set 咗有個 decision 會編翻個 decision 出嚟，究竟佢要用幾多 decision 先可以完成佢成個工作呢？咁之後就再有一個 set 編佢個 run time 啦，睇下佢究竟幾時先可以幾耐可以完成。咁打後其實都係一樣咁樣做嘅。咁依家我就講下我sorting class 入邊究竟做咗啲咩先啦，逐個 class 介紹下啦。咁一開始我就 set 咗個decision 先啦，咁個 decision 就攞嚟 count 翻究竟做幾多次啦。咁每個 method 都用得㗎呢個。咁之後呢，就睇下 bb short 先啦。咁 bb short 一開始我 set 咗 in n 等於 a dot length 啦。咁因為我以免下面再打咁多次啦，所以我就 set 咗呢個 n 喺度啦。咁然後再清咗個 decision 為零之後，先啦。咁然後下面嗰兩個 for loop，咁嗰兩個 for loop 咧，咁就會撈晒所有 index 嘅格仔。咁再到落嚟呢個 if 咧，就係喺度 check 究竟出第一個嘅 index 究竟係咪大過第二個咧？第二個 index 咧，如果係大過嘅話，我就會做一個 swapping 嘅動作，即係調轉個動作，然後 return 翻上去啦。咁之後到 selection short 啦。咁 selection short 嘅話咧，咁佢同樣啦，我都係 set 咗個 n 喺度啦。咁然後都有set 咗個 decision 為零嘅。咁然後再 count 翻個 decision 啦。咁然後就咁呢個咧，個 if 咧，其實係攞嚟用嚟揾最細嗰個。咁最細嗰個就會擺喺頭嘅。咁越大嗰啲就擺越後。咁最細嗰啲就會搬晒喺前面。咁佢哋喺當中嗰陣時都會做一個 swapping 嘅動作，即係數字調換嘅動作咁樣，係啦。最後都會聽翻上去。咁之後到 insert short 啦，咁 insert short 嘅話，咁一樣啦。咁我直接跳落個 if 嗰度啦。咁insert short 嘅話咧，咁佢就嗰個 if 嗰個意思其實係睇下 check 下嗰個。其實係 check 下究竟嗰個數目係咪喺佢啱嘅位置啊？即係好似465咁樣，個5其實要擺喺4同6之間嘅。咁因為係咁樣，咁佢就會5同6就會做一個 swap，咁就兩個會調轉，咁佢就會變翻456咁樣。咁呢個就係正確嘅排序方法。咁然後最後都係 return 翻上去啦。都係一樣咁樣。咁之後我講咗個 heap sort 先啦。咁個 heap sort 一開始就標咗個 heap sort 先啦。咁然後就由左仔開始揾啦。左仔唔係由右仔做到去左仔，逐個清啦。咁之後就睇下呢兩個 if 啦。呢兩個 if 就係其實攞嚟 check 下究竟個 root 嘅左仔同右仔係咪大過佢？如果係大過佢嘅話，咁就做一個 sweep up 嘅動作。如果唔係大過佢，就繼續保留啦。
咁然後之後就如果係可能帶過去啦，咁佢就會做一個 exchange 嘅動作啦，喺呢度睇到就有一個 exchange 嘅動作啦，即係搬翻上去咁樣。咁就到呢、個Redux shot 啦。咁 Redux shot 因為我上網睇過啦，咁據我了解，我明嘅大概係佢會將即係同樣 index size integer size 一樣嘅擺埋一齊啦，即係好似廿一同廿二、30、32咁樣，咁佢哋就會將廿一同廿二 group 埋一齊啦，再31、32再 group 埋一齊。咁如果呢個時候多咗50啊，咁佢就會自己 group 埋一組咁樣咯。咁之後再做排序嘅，係啦。然後依家就試下 run 下個program 先啦。咁依家我 set 咗係10啦，咁 run 咗10出嚟睇下先，究竟10個有幾快咧？係啦。咁依家睇到啦，其實佢哋嘅 run time 係大家都差唔多嘅，但係我哋睇下呢個decision number of decision，咁最少步驟嗰個係 select shot 啦。咁然後其實最多步驟其實係 Redux shot 嘅，係啦，咁就係咁啦。然後我依家再試下將佢較大啲，較到1000。咁依家見到啦，其實睇咗個 number of decision 先啦，咁最多其實係呢個bubble shot 嘅有499500啦，咁然後其實最少嗰個係selection shot 嘅，都同啱啱一樣啦。咁然後但係 run time 方面嚟講咧，其實insert shot 係最快嘅啦。insert shot 係最快嘅啦，但係其實留意翻個 Redux shot 啦，其實佢雖然同嗰個 insert shot 一樣咁快啦，但係其實佢後面好似會出現 error，會有 error，好似會有 error 嘅出現啊。咁因為其實我都試過好多次，但係其實都唔知點解都會有 error 出現咁樣。咁好啦，呢個就大概我喺呢份 assignment 入邊所做嘅嘢啦，係啦，就係咁多啦。